Hello，大家好，我係 Virginia。咁我哋咧過去2集就講咗憤怒啦。咁我哋今日咧嚟到講第2個情緒啦，就係焦慮啦。咁我想問下大家先，你上一次好焦慮嘅時候咧，係因為啲乜嘢啊？會唔會因為個 deadline，或者一個好重要嘅會議，財務嘅不確定，或者小朋友放榜？或者可能係身體有啲小毛病、小 symptoms， 跟住你越 Google 越驚。嗱，其實咧焦慮可以講下咧，我哋而家當代現代人嘅空氣啊，好似咧每一啖呼吸入邊咧都有好多嘅焦慮喺度，幾乎我哋感覺唔到咧佢一路都包圍住我哋，因為佢本身就無處不在。咁今日咧，其實我唔係想叫大家咧唔好焦慮，因為焦慮嘅存在係有佢嘅原因喺度。我只不過想話俾大家聽咧，焦慮係大腦嘅一個機制，佢係點解會喺度啦，同埋咧佢喺度保護我哋嘅同時，有時咧我哋係用咗一個咧超過必要嘅一個力度去保護我哋。焦慮咧從一個神經科學嘅角度嚟睇咧，係大腦嘅一個預測機制，一個 predictive processing， 佢過度激活咗嘅一個狀況。咁當你嘅大腦無時無刻都喺度做緊一樣嘢，就係喺度 predict 緊將來，避免緊危險嘅時候，其實呢一個係過百年歷史一路演化一個進化出嚟嘅能力。點解我哋可以存活，就係因為我哋不斷喺度預測緊有冇危險咯。咁但係咧問題係啦，呢個系統好好，我哋就係要預測有冇危險，然後跟住就係逃命啊嘛，我係保命噶嘛。但係有時係會有偏差嘅喎，咁呢個偏差咧就叫做負向偏見 （negativity bias），就係大腦咧對於威脅嘅感知，天生咧比安全感其實係敏銳多啲同埋持久多啲嘅。咁所以咧，當每一件咧不確定嘅事情發生嘅時候咧，其實你個大腦就唔會咧去 calm 你話應該冇事啩，而係反而話實有事，我預咗一定有事，我要準備好去應對先咁樣。於是咧，我哋入邊咧就開始咧，內亂啦，喺度諗咧點樣去解決呢一個問題啦。咁同埋我哋開始會有啲好災難化嘅思考，跟住我哋就會失眠啊、瞓唔着啊、好驚啊等等啦。咁焦慮咧，其實自己仲有一個特點啊，就叫做咧焦慮嘅焦慮，即係 meta anxiety。你唔係焦慮緊嗰件事，你係對自己焦慮呢件事感覺好焦慮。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即係你知道自己好焦慮，咁你亦都好焦慮自己咁焦慮。咁其實咧，我哋就好似喺度諗，哎呀，我做咩要咁擔心咧？但係我就係放鬆唔到嘛，咁樣。咁呢啲咪就係咧，你再 double up 咗自己嘅焦慮，就好似佛學入面講咧，為自己射嘅第二支箭咁樣啦。咁呢個其實比原始嘅焦慮仲更加煎熬啊！喺梵文入面咧，咁我哋就有個叫 Chitta Vritti， 心念嘅波動。其實瑜伽嘅定義就係 Yoga Chitta Vritti Nirodha， 瑜伽就係讓心念嘅波動去止息，而焦慮就係 Chitta Vritti 最典型嘅一個狀態，就係你個心喺度轉啊轉啊轉啊，停唔到咁樣喎。咁我哋今日嘅工具咧就叫做咧焦慮重新定框法。咁我哋呢個工具嘅核心咧就係想改變咧你同埋焦慮嗰個關係。咁唔係想去試圖消滅佢，而係當你開始感覺到呢一個 anxiety 呢個焦慮嘅時候咧，我哋會可以咧用呢一個步驟咧去嘗試去重新去定位翻。咁首先咧，當你感覺焦慮嘅時候咧，你要第一要幫佢命名，要 name it， 就係要講出嚟吓，就係咧我而家感覺到焦慮，而唔係我好焦慮吓，即係你唔好咧將自己同埋焦慮咧加咗個等號上去，而係好清晰地表達我感覺到焦慮，而你係喺度觀察緊焦慮喎。嗱，呢個少少嘅 language 嘅改變咧，就可以咧 activate 到你作為一個 observer 嘅 perspective， 啟動觀察者嘅視覺。好啦，第二步咯，就係咧重新框架自己大腦嗰個意圖去 reframe， 即係乜嘢咧？你去話俾自己聽，我個大腦喺度試圖保護緊我，佢睇得見一個
不確定性，一個 unknown uncertainty。我個大腦咧幫我做緊 preparation， 呢個係大腦對我嘅愛。好啦，跟住第3步啦，就係一個 reality check。咁咧，你試下問下自己，嗱，我嘅大腦咧而家預測到咧一啲最壞嘅情況，其實究竟實質有幾多個 percent 係真係會發生嘅先？或者你可以再 review 翻以前過去我一路擔心嘅事情入邊有幾多係真係會發生嘅咧？好啦，去到第4步啦，就係回到此刻 grounding。我哋試下咧用五感去將自己咧帶翻去當下。即係 for example， 你試下當下啦，你去 name 去講出你眼見到真實嘅一啲物品，譬如我見到我眼前有風扇，我眼前有美麗嘅天空，呢啲就係你見到嘅嘢啦。或者你聽到嘅聲音，可能係冷氣嘅聲音、汽車嘅聲音。或者可能你可以講就係我感覺到嘅身體嘅感覺，包括我嘅雙腳踩地嘅感覺，呢一個 sense。我哋嘗試咧去用呢一啲嘅方法，將我哋嘅大腦唔好去擔心一啲未來唔會發生或者未必會發生嘅焦慮事情，而係將自己擺翻當下 at this moment 先。好啦，咁咧其實我哋梵文之前有提到個字就係 chitta-vritti， 心念嘅波動。咁其實咧，亦都有另一個字眼啦，咁就係一個咧對立嘅思維法 Pratityaksha-bhavana。瑜伽經第2章第33節就講啦，當負面嘅想法萌生起嘅上嚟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培養咧相反嘅觀點。Pratityaksha-bhavana 就係咧去主動創造一個對立嘅更寬廣嘅視覺，重新去 reframe， 即係現代版嘅 Pratityaksha-bhavana。咁咧，其實咧，我哋咧都會有一個狀態，就係咧會去預測啊。嗱，學者 Lisa Feldman Barrett 喺一個建構情緒嘅理論指出，其實咧焦慮唔係自動發生嘅，係大腦根據過去嘅經驗預測 predict 出嚟嘅。而認知重評，即係咧去改變情景嗰個解讀嘅時候，喺目前咧係研究最充分嘅情緒調節策略之一。可以有效咁去降低我哋杏仁核嗰個反應啦，同埋咧唔會增加到我哋一個認知嘅負荷。所以咧，今日我哋嘅 practice， 我哋嘅 sadhana 咧就會想做一樣嘢喎。我想大家咧用少少時間寫幾句說話，寫俾你嘅焦慮啊。想試下臨瞓嘅時候咧，寫幾句說話俾你嘅焦慮，同佢講：多謝你今日試圖去保護我。你喺度擔心緊我點點點，我知道你係為咗我好，但係今晚呢，你可以先休息。當下嘅我係安全嘅。嗱，呢啲咧唔係一啲好迷信嘅做法啊，而係咧真係好實質地去訓練你個神經系統。安全感咧唔係到成個威脅咧消失咗先有啊，而係你自己同大腦去建立一個新嘅關係。我係 Virginia， 多謝大家嘅收聽，希望大家咧慢慢可以 practice 去學習，知道我哋嘅大腦唔係自己嘅敵人，佢只需要我哋慢慢去練習，學習做我哋大腦嘅老師。咁我哋一齊繼續學習啦，下集再見，Namaste。